己揸車，坐緊個電瓶車上去個土樓上邊啦。嚟到呢個土樓啦，義怡樓啊，導遊呢，阿輝輝啊，佢話香港都有一個酒樓係叫呢個名㗎。呢個就係佢個周圍嘅環境啦，其實都好多民宿喺度住嘅，一啲都唔覺得佢冷清啊，或者係好荒涼。周圍個環境都幾好啊，好有特色嘅，其實都咁啊，一路一路咁樣行入去啦。咁行入去就慢慢就睇佢啲真係入去個土樓入邊睇下佢啲格局啦。呢一個就一落車嘅第一等啦。嗱，呢個呢就係佢嘅另外一邊，頭先嗰幅相嘅另外一邊。嗱，好大個字啊，寫住義怡樓啦個門面。咁啊，導遊輝輝呢，佢就話點解叫義怡樓呢？義怡呢，即係呢，一怡山二怡水，又怡山又怡水，咁兩個怡，咁所以叫義怡樓。咁啊，有啲姐姐仔呢就話好快咁樣諗到，咦，點解唔叫萬怡樓啊？萬怡樓咪仲好，樣樣都好啦。又係喎。可能以前啲人呢冇咁複雜，即係淨係有山有水就最主旨啦，咁所以呢，就係兩個怡就夠啦。嗱，呢度寫住呢傳聲筒啊，咁以前冇電啊嘛，咁同埋呢唔方便整門鐘啦，我唔知以前有呢個科技未啦。咁佢呢就話呢喺呢一個傳聲洞呢度呢，呢個窿嗰度嗌入去，咁呢咁入邊啲屋企人呢就會開門俾你噶啦。咁每一個位呢，佢有12支嘅，每一個位呢可能圍住可能有12個呢啲窿，咁啊可能就放每一個唔同嘅家庭，就每一個窿，咁你到時呢夜翻屋企啦，咁你叫人開門就喺呢一度叫人開門咯，幾先進喎，其實原始得嚟又好有 sense 咯。以前啲人真係好聰明嘅，原來呢，呢個叫漏水孔啊，個孔喺邊度呢？見唔見到啊？就係呢個門框嗰度呢，呢條罅，原來佢話呢，就係同上邊相連嘅呢條罅。咁跟住呢，就如果人哋呢，以前嗰啲人攻城呢，或者攻入嚟呢，咁佢會放火噶嘛。咁放火嘅話呢，咁佢呢就喺呢條罅嗰度呢，呢條罅嗰度啊，呢條，咁啊會漏翻啲沙落嚟，同埋啲水落嚟，咁就好似撲火咁樣。咁啊整啲火冚熄啲火咯。係咪好聰明呢？以前啲人真係。呢度呢，就係佢哋以前嘅人嘅天井啦，喺個屋頂嗰度開個窿，呢度就係天井下底個位啦。話儲水都係呢個位噶。咁啊頭先嗰條罅啦，門框，咁樣呢，好啦，天井嘅出邊呢，就係佢個圈圈咯，土樓個圈圈咯。我就而家喺個圈圈嘅入邊，土樓嘅入邊啦。呢個土樓啦，嗱，呢個就係圍住呢個土樓，咁啊圍住一個圈。咁我而家就企咗喺個中心點中間，呢度中心點中間呢，拍手掌個回音係好犀利㗎啦！示範一次，嗱，拍嚟聽下先，再拍多次，係嘛？好犀利啊啲 echo！嗱，上樓呢就用呢啲木樓梯上咯，呢度就有2層啦。咁導遊就話永定嗰度呢，有最多係有4層，呢度就2層。咁呢，有呢一度呢，呢一個土樓呢，就有4條呢啲樓梯，4個位東南西北。但係呢，佢話呢可以好犀利嘅，即係最多呢有72條呢啲樓梯上樓嘅喎。知唔知道呢？我第一次見椰菜花就喺呢度啦。原來你睇下，椰菜花真係好似朵花咁嘅。原來新鮮種緊啊！咁椰菜花呢，我哋食過椰菜花就係呢嚿中間呢嚿咯，好似個波咁樣就摘出嚟食呢嚿。咁呢，佢隔離仲有個我哋好熟悉嘅，
就係椰菜啦，你睇下，椰菜原來係咁噶，新鮮，哇！我見晒啦，新鮮嘅椰菜花啦，同埋新鮮嘅椰菜啦，仲係種緊未摘噶，哇！大開眼界啊！哇！呢度仲有一冧椰菜花，哇！真係好似朵花咁樣，仲有好多啲好靚嘅桔啊，種啲桔啊，收成到噶啦，已經可以拎出去賣噶啦，已經。頭先呢，就喺呢一條樓梯咁上到嚟第二層，咁呢，跟住呢，就喺個土樓入邊啦，個第二層啦，咁參觀下佢嗰啲房有幾細啊啩，咁啲房唔係好大嘅咋，因為呢，其實嗱嘭咁聲，你睇下，真係啲木嘅質地啊，嗱每一間嘅屋個房間就係咁樣咯。出邊呢就有啲雕像啦，就講翻以前啲人呢，耕田呢，因為冇人湊細小朋友啦，咁啊要孭住去做嘢，孭住去耕田啊。點解會打出個啤啤嘅？就係以前呢，其實啲細蚊仔呢，係呢啲就係着開朗褲啦，咁唔使除褲噶，因為佢有個窿啊嘛，直接踎喺度就屙得噶啦，係咪好方便呢？好啦，睇完個土樓，咁而家就上返車，搭2個半鐘頭住泉州。今日、聽日都喺泉州嗰度住嘅。咁呢度呢，就係原路呢，啱啱出嚟土樓出嚟原路嘅民生嘅環境啦。本身呢個地區其實我覺得佢都幾多人住嘅，唔落後嘅喎，其實都好多民居啊。咁啊搭2個半鐘頭車，咁呢就原先呢冇高速，之前冇高速呢就要搭多個半鐘添㗎。其實而家慳咗個半鐘。好啦，我哋今晚就住前面呢間酒店。咁酒店出嚟行一條直路呢，出到嚟呢就有夜市行喎。原來好旺喎呢條街，呢條夜市條夜街好多檔噶，都其實有2-3個路口噶。嗱，又有 SPA 啦，需唔需要做 SPA 啊？我想噶，不過我就冇時間啦。行下先。哇！脆皮五花腩啊，一路轉一路烘，一路轉一路烘。哇！睇見都好熱氣喎，不過好脆，一定好脆。哇！原來重點係呢一句啊嚇，你感情嘅傷，烤老花可以治愈，一碗不行點呢？那就再來一碗。哇！呢個勁啊！重慶烤老花，一兜一個手掌冇手指位嘅手掌大細嘅錫紙冚個蓋就變咗一個煲仔咁樣，咁入邊就係嗰啲滷嚟嘅，即係烤老花，落得好重口味咯，遮晒啲腥啊嗰啲味，辣㗎啦，一定重慶啊嘛。買定離手烤雞翼。哇！呢個勁啊！呢個火焰山烤豬蹄啊！你睇下啲豬手啊，全部啲豬手，跟住呢，就呢個就好似烤雞翼咁烤，我都未見過咁樣烤豬蹄，幾新穎喎！呢個幾好，我想試下。呢個歌仔啊，呢檔啊山東烤冷麵，即係好似啲薄餅咁，但係呢，原來呢一塊呢係一塊麵筋咁樣呢。係好粗嘅一塊，好似 A4 紙咁樣整成，咁啊鋪上去呢，咁就唔使落麵粉噶啦，好整齊咯。跟住就加啲肉碎啊、香腸啊落去，跟住就捲佢咯，幾特色喎。翻嚟呢條食街，你睇下佢個天幕整得幾靚。呢個係頭先咪話十字路口嘅，呢個係打橫嗰條街咯。行翻頭先打直行完啦。行翻呢條打橫嘅街，咁行到街尾呢，
然之後呢，原來好靚㗎喎，有咩靚？你睇下，有個好靚嘅打卡位喎，好似一間廟咁樣，應該影相出嚟都好靚㗎。不過呢條都係一個好旺嘅街道，好多人好多車。好，今日食完早餐嘅第二日嘅行程呢，去睇閩南啊，閩南人嘅屋啦，同埋佢哋嘅社群。咁呢，佢個屋頂呢係好特別㗎，係閩南人嘅建築嚟嘅。嗱，見到佢咧呢度呢係兩個丫叉㗎，佢本身呢個呢個意思即係好似燕子咁。即係個意思就係要燕子歸來，你要識翻屋企啦。即係兩個丫叉呢個，咁但係呢側邊睇就似丫叉，正面睇呢就反而似隻船嘅。咁佢個特色個建築做法就係、即係寓意都係一個海船歸來、歸家嘅意思。啱啱撞到有母獅啊！嗱，呢度仲有一隻。頭先喺呢度舞獅啦，咁出嚟個周圍嘅環境，咁啊有啲店喺度啦，做生意啦。呢個店呢就賣糖嘅。而家呢個點呢，就係我哋頭先坐咗3分鐘呢個電瓶車，9蚊來回啦，包你。咁啊入嚟呢度，呢度呢又係第二個古村，650年㗎啦，呢個古村已經。咁啊電瓶車落嚟，咁我諗都要行入去嘅。頭先呢就坐個電瓶車3分鐘啦，就上到嚟呢個位，呢個係第二個點啦。今日咁頭先就坐啲電瓶車落嚟呢，9蚊就包你來回噶啦。落車咁有個湖景啦。咁啊，佢話呢度呢條村呢就有650年嘅歷史噶啦，古村嚟嘅。咁呢個呢就係呢間屋啊，呢間屋就係最耐歷史嘅，係個祖屋嚟嘅。咁啊，要行入去先，再睇下啲屋啦。呢度就入咗嚟啦，咁就其實成個環境而家咧就變咗係一個旅遊嘅地方啦。等等都係差唔多啦，啲建築其實都係。呢個個環境，頭先咧入咗個博物館，咁入邊咧就有嗰啲以前喺呢一度嘅。有建設嘅出名嘅姓蔡嘅人啦，貢獻過呢一度嘅人啦嘅威水史啦，咁同埋佢話有嗰啲票咧係以前冇銀行，所以咧有啲館咧係主要咧就係俾人哋以前寄錢翻嚟嘅，即係可能喺菲律賓做生意啊，寄錢翻嚟，咁就冇銀行，就有個批館，就批佢啲錢咧就入翻嚟寄翻俾啲親人嘅。以前呢度都係一個住人嘅地方，始終都有呢啲大街小巷，呢啲就係啲角落頭嚟。嗱，呢個叫燈窗樓，即係等於呢，以前呢，就等於係瞭望台嚟㗎啦。佢可以望到好遠㗎，以前。咁以前呢啲人呢，有啲船翻嚟呢，佢就喺呢度樓上呢，就望到好遠處都有人翻嚟啦，或者有親人翻嚟啦，咁就會知道咯。因為以前呢啲屋好矮嘅啫嘛，冇高樓大廈㗎嘛，所以佢呢個高度已經可以望到好遠㗎啦，相等於其實係瞭望台一樣咯。
哇！嚟到呢度好大棵榕樹，好大棵，哇！啲分支分到去唔知幾多百年呢，要問一問先。咁呢，喺棵榕樹下低呢，有啲奇人奇福啦，掛好多嘢喺度啦。咁呢度就有個咖啡店，其實都幾識做生意喎。喺呢度嘆咖啡，又係一個好超嘅位。唔知一杯咖啡有幾多錢呢？幫唔幫襯下？好寫意嘅，其實喺度嘆咖啡。呢個就係公告欄俾你睇下呢個地圖啊！呢個叫做吳林傳統村落啊！哇，原來好大嘅，密密麻麻嘅，你識唔識睇？即係有晒邊度係戲台啊、洗手間啊，哇，仲識轉喎！應該幾好情調啊！有呢啲樹上面掛住嗰啲咧，唔係果實啦，波燈啊！咁樣夜晚咧，可能喺度咧仲靚，仲好氣氛，喺度嘆下咖啡啊，行下街啊咁樣。出到嚟又有啲咁大嘅平地俾你玩啊！你可以攤張墊喺度，劈力下，食下嘢。都幾超啊！你有啲呢啲古屋，個環境其實係舒服嘅。不過而家現代化咗啦，頭先嗰一咣聲就係有個高鐵行過啦。呢條係高鐵軌咯，所以呢啲其實係仲更加呢啲文化呢，更加珍惜咯。見呢啲靚女，唔好嘥咗呢啲景，所以呢，特別呢，有啲租衫嘅鋪頭呢，幫呢啲靚女取景影相。呢度係永寧嘅古衛城，佢依家都仲有人住喺呢度。其實呢啲屋呢，住人其實都幾清幽。呢度個環境全部都係啲矮屋，唔好高樓大廈。因為呢度呢，佢話有600幾年歷史㗎啦，咁啊全部都係民居啦。咁前邊呢，有個廟啊，好特色嘅廟，喺呢度住都幾他條。咁呢度行出去呢，好有古代嘅風格，個城門啦，因為呢度呢就有間城隍廟。咁原來呢，每一間城隍廟拜嘅神都唔一樣。我哋而家行入去睇下，呢度都燈火好鼎盛，個廟都好靚㗎。其實最好嘅一個位呢，我覺得呢個門框就好靚。點解呢？好特別，我覺得佢，因為呢，佢係有個轉盤喺度。好啦，行完啦，臨尾就 say 個 bye。臨尾之前呢，出口嗰度就有個水池仔，開咗好多蓮花，你睇下幾靚，有粉紅色啦，同埋有紫色，都開得好燦爛。拜拜。落咗車，5分鐘車，落咗車行一段路，行咗入嚟就見到啦。呢個就係景點之一。呢個樂家寺呢笪地呢，原來係有光捐咗俾佛教協會，跟住就起咗呢一個寺，起喺海邊嘅。咁呢就話嗰個潮呢，如果個浪呢打上嚟呢，係好宏偉嘅，係無人機呢拍出嚟嘅時間呢，喺空中拍出嚟嗰段片呢，係好靚好宏偉嘅。
所以咧就係嗰啲無人機拍出嚟啲片咧就整紅咗呢間廟。咁廟出邊咧就係一個海邊啦，咁有啲人係行沙灘啦。咁呢度見唔見到有個觀音啊？個觀音像，有個觀音像喺呢個海邊嗰度。幾大浪？潮漲嘅時間仲犀利，其實都好近嗰個廟㗎。好多人，好多人，好多人，好多遊人。揾翻個觀音先。觀音喺對面。見唔見到啊？哇！呢隻艇真係好用喎，佢喺個大海嗰度浮浮沉沉。我頭先啲浪仲勁啊，好似過山車咁啊！而家都有少少啦。哇！佢真係唔驚㗎喎，你睇下啲浪大到。哇！真係用。就係金海岸，真係全海景啊！又有寺廟，又有觀音。其實呢度咧好繁榮㗎，好多高樓大廈起緊。住喺呢度寫唔寫意？肯定冇遮冇掩，全海景，係都好少風。聽唔聽到啲風聲啊？第3日嘅行程啦，呢度就係我哋個酒店望出去嘅樓啊，都幾多高樓大廈。下低呢，就係一條都幾繁忙嘅馬路啦。但係我哋咧呢間酒店好好嘅，我哋呢間酒店咧喺呢度你見到啦，紅色呢個building咧行入去，好快就有條夜街嘅打橫嘅。好方便㗎呢個酒店。呢度呢就係酒店樓下呢有個海鮮檔。其實呢啲魚都唔細㗎啦，但係呢，我其實唔係想指啲魚咯，係想指啲蟹啊。啲蟹呢，哇，好鬼死大隻，好少見到啲咁大隻嘅蟹，除咗阿拉斯加嗰啲呢，大隻到呢，你係有啲覺得有啲恐怖同埋有啲驚咯。有佛跳牆賣添喎，呢啲罌好得意喎，個罌上面有個佛喎，好有特色啊！我中意呢個罌，呢個罌幾搞笑，細細罌，一個手指咁上下，長過一個手指啦，咁都幾過癮喎，淨係中意個罌。係80米啊嚇，深入海底80米㗎嚇，所以你可能會感覺咧有啲壓力嘅喎，嗰個魚仔啊，等一陣可能咧有少少嗰隻嗡嗡聲咁嘅感覺啊嚇。全長咧8000米長啊，呢條海底隧道。呢度揮加油嘅景點，因為順路同埋時間充裕咧，俾我哋落嚟打卡。點解要特登落嚟打卡咧？呢一度咧係好特別嘅地方。一國兩制統一中國，佢哋話一國兩制你制我唔制喎。呢個大字標題，因為以前咧呢度軍事咧好緊張嘅。點解咧？原來咧呢一度嘅對面嘅海岸線咧就係金門，台灣嘅地方金門，所以其實呢度咧係好敏感嘅。以前唔俾入嚟㗎，呢個位軍事重地嚟㗎，所以咧就特登喺呢度打個卡，留個念。落到嚟沙灘咧就會覺得清啲，影出嚟。遠處有一個觀音像，應該係觀音像啩。有啲可以行沙灘嘅社區小車。食完飯啦，咁一陣間會去鼓浪嶼一個重點行程。咁咧呢個天橋咧，唔好以為天橋啊，呢條咧類似天橋物體咧，原來係行車天橋。行車得嚟咧，佢係有啲
特性，佢只係行巴士，其他車唔上得去㗎，淨係可以行巴士嘅。咁啊變咗你下低嗰啲交通就會疏導一啲，冇咁多巴士壓住條路，冇咁容易塞車啦。而家就行緊去個碼頭搭鼓浪嶼嘅船，搭船。呢度就係上船嘅後登船嘅地方咯，有3個登船位。我哋係登船1，咁啊有登船2、登船3。呢度周圍個環境都有嘢賣啦，有廁所去啦，有水浸啦，有少少類似機場嘅候機室，不過迷你。點解呢度咁多人影相嘅？原來咧呢個打卡位嚟嘅喎，呢個係董督廈門呢度，因為咧 Meet You 阿妹，原來以前呢啲鬼佬咧叫廈門叫阿妹嘅喎，咁而家咧就係拼音啦、三晚啦，但係以前咧未拼音之前咧，有啲鬼佬咧佢個老名叫阿妹，其實淘大嗰個老闆咧。淘大豉油個英文名都係叫阿妹，淘大嘅老闆都係廈門人嚟㗎，原來。開船啦！幾靚呢隻船，海景嚟㗎，原來中國海景嘅船啊！大概坐20分鐘到。標誌性的景點哈，首先呢，第一。廈門輪渡，大家並不陌生了啊！在鼓浪嶼的最前端，清楚。哇，知唔知青馬橋啊？我們要用到包包背面的平面圖來給大家。仲有個摩天輪喎。鼓浪嶼的景點，這個平面圖在1樓、2樓服務台都有在這個懸掛展示，大家看不清楚的也可以近距離的到服務台。有啲似香港喎，其實都。哇！有隻國泰飛緊喺個天空上邊，國泰嗰個維修都係廈門㗎，原來。阿輝輝頭先話咧，喺呢條斜路行上嚟咧，就有一個最美嘅轉角。哇！呢條斜路都幾係㗎，就係喺呢個位度影幅相啫。和記洋行倉庫嘅遺址，呢度好多遺址嘅，其實有個匯豐銀行以前個大班呢，又係住喺呢一度個山頂嗰度。呢度就係遺址啦，和記洋行倉庫嘅遺址。一直咁樣行呢條街，再行入去睇下啲咩睇先。其實都幾舒服㗎，呢條大街都唔錯㗎，個感覺寫意。當然有呢啲咁嘅鋪頭仔啦，賣下嘢，促進下啲經濟啦、商貿啦。有啲賣souvenir啦、紀念品啦，仲有啲係食肆嚟嘅私房菜。咁呢啲就住埋人㗎，有啲人喺呢度就住喺呢度啦，住喺呢度都幾好。咁啊，頭先阿輝輝話咧，呢度咧，我哋頭先就要搭20分鐘船，但係如果呢度啲住嘅人咧，搭5分鐘有個碼頭咧，5分鐘就可以過到海㗎。有好多靚嘅螺啊！呢隻就叫做 Hamlet， 呢一隻就係好食嘅係嘛？呢隻品種係最大嘅，但係你講係呢隻響螺啦，呢隻吹嘅。呢隻吹，我嚟吹響㗎係咪可以？哇，好靚啊！嗱，呢度就係另外一個位。哇，好好太陽啊今日。嗱，呢度入邊啊可以行下街啦。其實鼓浪嶼都比我想象之中有少少唔同。佢係一個島咯，原來有啲似一落船個感覺，有啲似長洲。慢慢呢度咧落路嚟咧，就似可能香港嘅尖沙咀、
細小嘅尖沙咀。呢個島大家鍾唔鍾意？呢個島呢，其實好多啲英國留下落嚟嘅歷史文物或者遺址啊，或者好多啲領事館啊咁樣嘅。呢啲好有英國特色嘅呢啲。原來廈門都係一個島嚟嘅喎，鼓浪嶼係一個島，廈門都係一個島嚟嘅。不過廈門呢就大好多嘅呢個島，呢個島呢就細啲嘅。呢棵樹呢嘅後邊呢就係博愛醫院嚟嘅，同一個機構嚟嘅喎，都係教會醫院嚟嘅喎，同香港個博愛醫院都係同一系。犀利啊！真係好似翻咗去香港咁，又匯豐又和黃又博愛，定係其實係呢一度搬咗去香港呢？所以香港好似以前嘅呢度咁，好多呢啲小徑。呢度呢，好大棵榕樹，呢棵榕樹呢，唔知幾多百年啦，就咁睇唔覺大。你睇下佢高過層樓啊！其實呢棵樹呢，本身應該有3、4層樓嘅，起碼都你睇下高到唔知幾多百年噶啦！呢棵靚唔靚啊？係咪好寫意呢？跟住呢，呢度行，慢慢咁行上嚟，好啦，跟住日本領事館遺址。而家就歸咗廈門大學，做咗廈門大學嘅研究院啊！睇下呢個遺址啊！哇！呢個大宅啊，林氏府。呢一個呢姓林嘅叫林以嘉喎，個門牌係，哇幾靚！哇，真係好有錢人家住。呢條巷仔，頭先喺呢條巷仔行出嚟，幾多遊人？你睇下，哇多人到，靚女領隊啊，佢都係姓林喎，原來佢話要入去認親認戚。呢個許家園啊，呢個有錢人姓許噶，前面又有啲唔知咩家園啊，又唔知姓乜嘢噶啦，又起個大宅出嚟。呢個叫迎芬別墅。呢個別墅就比較古色古香啲咯。原來呢度廈門呢，本身個廈字呢係上下個下，咁跟住呢，後尾佢哋覺得個廈門唔係幾好聽，同埋呢個廈字唔係幾好，即係不雅，咁所以呢，就改咗而家嘅廈字啦。原來係有個淵源㗎，以前個廈門唔係呢個廈，上下嗰個下。幾多食肆？又有得買嘢啦！呢啲大街，頭先就喺呢度啦。食肆幾多食肆，幾多鋪頭，其實都好靚嘅。呢度呢個位係好有個風情喺度，同埋好舒暢嘅喺呢度行。其實覺得勁啊！呢間 coffee shop 張三豐貓，張三豐，我飲完就變咗個瘋貓啦。有冇手信要買？我覺得呢度似澳門啊，有啲似澳門啲嗰啲街，知唔知兩邊其實兩邊都有嘅，兩邊都有鋪頭可以行，有啲澳門嘅感覺咯。突然之間行到入嚟呢啲內街啦，我覺得佢有啲澳門同埋長洲嘅 mix 咯。呢啲好多通道嘅，好多啲小街嘅通道，呢啲呢就係嗰啲民宿。嚟到呢度應該都係啲居民嘅民生區啦，因為有啲街坊喺度捉下棋休息玩嘅玩呢啲咧喺度玩啤牌，咁亦都可以喺度買手信嘅。呢條街即係呢個係一個位咧，
俾人哋休閒嘅地方或者集中嘅地方。真係好似澳門啊、長洲嗰啲，因為咧好多呢啲大街小巷咁樣咧，左穿右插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小街咯。跟住咧中間咧有一個大嘅位俾你哋集中。哇，好好生意啊！呢檔龍頭魚丸店，佢話係1946年開始喺呢一度發跡嘅，咁就好多人喺度排隊喎，好好生意喎，果然老字號啊！呢個龍頭即係龍頭啊！哇，呢個又有人排隊喎，魷魚炆豆腐呢個。即係其實好似蚵仔煎咁咯，不過佢就唔係攞魷魚嚟同啲嚿豆腐整埋一齊咯。不過都應該好食啩，都有人排隊喎。呢個泡芙我覺得我自己 like 啲，因為我都幾中意食泡芙。仲有呢個腸粉都可以試下喎，喺度食都好飽喎，可以。呢度咧係好興食姜母鴨啊，好出名。同埋呢度咧花生湯都出名嘅喎，成2-3個鐘頭啦，而家係時候要走啦，拜拜，拜拜。我搭船返廈門咯，原來有2個碼頭嘅喎，一個東渡輪碼頭，一個就廈門碼頭。嗱，東渡輪嗰個咧就係要20分鐘先去到嘅，廈門碼頭咧就5分鐘去到噶啦。我離開呢個鼓浪嶼啦，返廈門啦。好啦，等緊船上船。哇，似唔似喺尖沙咀等過灣仔或者過中環？對面行緊嗰條咧就過去另外一個東渡客運碼頭，咁就要搭20分鐘船。我哋就廈門碼頭，就搭5分鐘就去到廈門碼頭啦。船嚟啦，似唔似天星小輪啊？上到船啦，嗱呢啲我哋坐咗個邊，喂原來好過癮，呢個好似地鐵咁啊，即係你中間個位咧唔好曬，好似地鐵咁樣有企位嘅喎。不過係下層咯，上層就坐位嚟㗎啦，全部都係。哇，好熱鬧啊！一陣間會唔會企滿呢？兩邊都有㗎，嗰邊都有得企位㗎。好得意，好得意。就咁睇以為咩啊？報價啦係嘛？估價啦，又成交量，又漲幅，又單位啊！原來唔係㗎，原來呢個係買賣嘅機器嚟㗎。嗱，近啲睇咧，佢係譬如買果汁啦、龍井啦，咩味道嘅飲品啦，你就係由下低呢啲嗰度，你嘟完佢咧就喺度。俾完錢就可以喺度，嗱呢啲掣咧就係俾貨你噶啦，好搞笑，好搞笑，第一次見啊！售賣機嚟噶，原來呢個飲品售賣機。哇！出邊仲有得跳彈床添喎，哇！可以大人又可以照顧到，細路仔又照顧到，非常之好。個夜景嗱，呢個觀景台一陣間會出去出邊睇，然之後咧呢個位，一望無際。上到嚟呢個觀景台，好靚喎！呢條橋咧〜睇下夜晚嘅夜景，全藍色。呢間酒店係集美
原嘅 Sheraton， 有一間係20年嘅 Sheraton， 呢間係新嘅 Sheraton， 呢間係半年貨仔嘅啫。嗱，Sheraton 本身自己個樣就係咁噶啦，係咪好氣氛呢？其實好細心喎，Sheraton 隔離呢度咧，呢個位咧可以俾你嘆翻杯飲品。你唔想去到咁遠，頭先喺出邊個艇嗰度望出去，唔係好靚個景觀嘅。你唔想行到咁出，喺呢一度嘆翻杯飲品，上下網喺度坐下，咁都係一個好舒暢同埋好 chill、好 relax 嘅感覺。出嚟行3分鐘就有個咁嘅商場，呢個就係 Sheraton 出嚟行隔離嘅咋，就喺隔離嘅咋呢個商場。嗱，呢度啲高樓大廈，住喺隔離，咁都幾方便㗎。呢個商場都幾大。個摩叫呢個名，行完街咯，返酒店咯。又返嚟酒店大堂呢一層，佢直情係有啲位咧俾你咧喺度咧，卡位俾你喺度睇書、上電腦。呢度咧又係啦，好似 Starbucks 咁樣，你慢慢喺度嘆杯咖啡，上下電腦又得。今晚咧係住718號房，幾好，個 number 唔錯。呢個房咧係特別在咧，佢係個卡咧係咁樣拍 WiFi 拍落去，然之後咧入到嚟係唔使插卡㗎，係冇插卡個位啊，俾你插卡嘅。咁啊，跟住咧就係入邊呢個房間咧就係呢度就係個浴室，乾濕分離。咁然之後咧就個房啦，阿小今晚瞓嗰張床啊，阿小滿唔滿意啊？梗係滿意啦。好啦，瞓醒一晚，入嚟食早餐咯。呢個早餐呢其實好豐富，有冬甩嘅，又有好多甜品啦，葡撻啊、蛋糕仔啊、牛角包都有啦。個環境好舒適嘅，好舒服嘅。咁呢邊係淥麵啦，有粥啦，有麵啦，即淥粉麵。有我最鍾意食嘅冬甩。同埋呢啲咧係沙茶包喎，都好食噶喎。咁啊，入邊個環境好大，好舒適嘅。居然有啲咩啊？有我最鍾意食嘅窩夫都有喎，居然。嗱，呢度就係個大堂，中間又有一臨攞熱嘢食嘅。你可以當食晏晝都得啊！又有炒飯，又有炒麵，又有絲瓜湯，又有啲炒豆角啊、炒淮山西芹啊，呢啲係咪其實食 lunch 嘅嘢咧？佢放咗喺早餐度，連蚵仔煎都有啊！炸雞、炸春卷、餃子，
麵包布甸、番茄、烤南瓜、薯仔，哇！brunch 嘅嘢嚟啦，基本上早餐我真係食唔落呢啲。嗱呢啲正常啲嘅，呢啲煙肉啊、腸仔啊、茄汁豆啊，呢啲就正常西式早餐嘢啦。早餐梗係有煎蛋啦，5星級酒店點會冇呢個煎蛋啊？不過師傅行開咗，因為冇人要煎蛋，所以佢就煎定啦。因為而家都成10點噶啦，食早餐嗰啲已經有啲走咗啦。有個沙律吧，你可以食個沙律。你想清清地可以又食沙律，就咁食沙律都可以。啊，呢個福字好得意啊！有腳嘅呢個福字。cereal 啦，你想食乜嘢 cereal 自己扭啊，牛奶、豆漿齊嘅，呢啲一定有嘅。嗱，想食沙律自己揀，咩生果自己決定啦，咩醬自己落。咁啊，如果你唔想食沙律，食個成個生果呢度都有嘅，你可以任攞啊。基本上橙啊、金啊、火龍果啊，嗱，自己搣又得，切晒俾你亦都得，自己揀，悉隨尊便啊！嗱，全海景幾好喎！喺呢度行呢個橋啦，同埋呢個步道咧係好寫意啊！31點幾公里啊，全長可以行到好遠啊！頭先咧我就喺下低呢一個框框行上嚟咯，一個圈咁行上嚟。咁啊上面仲有噶，咁總言之全長就31.5公里咯，都幾好玩喎！行31公里，一日都夠皮啦，係嘛？好寫意啊！對住個海嚟個行，同埋咧嗰個空氣好清新啊！吸下啲負離子先。嗱，頭先就喺呢一個地方坐低咗，影咗一段片。而家已經咧慢慢沿住呢度兜咗個圈，一個細圈嚟嘅咋。上到嚟呢度，跟住再有得上，好慢慢再上。嚟到上邊呢嚿石嗰度啦。嗱，呢度呢，小金門，其實咧呢個小金門呢個島上邊呢，有幾隻字噶，寫住嗱，陣間我影個近鏡俾你睇。嗱，呢個呢，就係個石上邊個遠景嚟。好好太陽，好好彩喎！頭先今朝都係陰天喎，嚟到呢度呢就好好天喎，反而呢個石啦，大石後邊有好靚嘅景色，你睇下，有條馬路幾得意。有一個貓奴同自己隻貓影相。嗱，呢啲係捕捉唔到嘅，平時係要撞正有個貓奴，鍾意同隻貓影沙龍先做到。你睇下，你隻貓我影個主人，影隻貓好過癮喎。原來呢個主人係我哋個芳芳嚟嘅。翻落嚟啦，又行翻呢條步行徑，健康步行道啊！你睇呢個芳芳。影佢影貓幾過癮喎！影佢影貓先過滯嘅。你睇下芳芳惹埋一個靚仔一齊影添。搬到啲嘢食俾貓貓喎。上面還有好多。等一下，一派貓都來了。係咁嚼，係咁嚼。它居然還會挑。你好彩啦！可能是椒太大了。遇到貴人啊！有好嘢食更香啊！對，哇，好唔好食啊？夠唔夠皮啊？
好靚啊！佢本身都係啊，啲佢個模式。哇！嚟到呢度，一望無際嘅海邊，幾靚。哇！呢度好高好大風，頭先企咗喺個圈圈嘅出邊，好凍，好大風，同埋有啲驚，因為我本身有啲畏高啊。其實嗱，行到出嚟咧，呢度再上都仲有得行。哇！聽唔聽到啲風聲啊？喺條橋翻落嚟，又見翻隻貓啦，又見到有人挑逗佢啦，幾受歡迎。有冇嘢食啊？今次有冇嘢俾佢食啊？一球咁嘅。呢隻叫羅漢蟲，好貴一樖，一個球咁樣喎，10幾萬一樖喎。原來呢個蟲好犀利喎！行完回程，我哋翻個起點，就係泊車嗰個位啦。嗱，樓下好多車停喺度，等緊上車。去翻呢度上翻車，呢一條散步嘅臨海散步道就行完啦。暫時如果要行31公里都有排行，行住咁多先，有機會先行遠啲。上車先。